年28洗邋遢，徒弟仔諗住幫柏師傅大掃除，等師傅俾多2封利是，點知？哎呀，徒弟仔，你為咩事咧？喺今年咧，我個財位呢度大掃除啊！你會將我啲財運咧通通掃走。其實咧，你應該喺客廳嘅南位咧就開始掃起，就可以將啲霉運同埋衰氣咧通通掃走噶啦。徒弟仲唔小心貼錯門神，左右調轉，刀鋒相對，咁會搞到家嘈屋閉噶，要刀鋒向外至啱。刀鋒咧係向外嘅。等師傅親自出馬貼翻揮春啦。嗱，有關於學業進步呢一啲揮春咧，最適合咧就黏喺小朋友嘅房間噶啦。至於我哋話身體健康啊、財源廣進呢一類嘅揮春咧，其實就適宜黏喺咧屋企個廳堂嗰個納氣位咧，就最為理想嘅。納氣位，師傅乜嘢嚟㗎？一般納氣位咧就係對住大門嗰個地方。蓮花就要擺劍蘭、百合等等有吉利寓意嘅花，帶刺嘅玫瑰、泣血嘅杜鵑、冇花嘅仙人掌就咪制啦。新年全盒應該要甜多過鹹，因為鹹嘅代表辛酸。不過其中好多人冇留意到黑瓜子都係鹹㗎。最後講埋掛畫啦。新年咧，一般擺畫咧都係要開心、喜慶、熱鬧，就好似我背後呢張花開富貴圖咁。啊，最緊要千祈唔好咧黑黑沉沉啊、陰陰暗暗啊、獅子、老虎、猛獸呢一啲咧都係唔適合嘅。家居最重要都係祥和、開心、喜慶。咁多禁忌，大家新年要注意啦。